坦白講，可能你同我都已經中咗塑化劑嘅毒，因為我哋每一日用緊嘅牙膏，甚至乎我哋頭先講緊嘅餐具，好多唔同嘅製品咧都會有塑膠嘅成分喺入邊啊。今日咧就教你3個簡單咧嘅日常調整，協助我哋身體咧啟動呢一個咧超強嘅排毒模式啦。第一步，避開污染源啦，就係從源頭開始減少接觸啊。除咗我哋頭先講緊嘅塑膠嘅餐具容器之外咧，有好多人都忽略咗啦，我哋嘅人工香薰，即係話我哋嗰啲香水啊、噴霧啊類似嘅嘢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減少使用，除咗可以令到我哋身體接觸少咗一啲化學嘅香劑嘅香薰產品之外，亦都會令到我哋身體嘅呼吸系統啦同埋皮膚咧係會少一啲負擔嘅。第二步，強化我哋嘅代謝機能，將3樣嘢做到就 OK。一就係唔好捱夜，二飲2000毫升水或以上，三就係保持咧規律嘅大便啊。特別要提醒啦，因為塑化劑呢一類咧環境荷爾蒙咧，其實係非常容易堆積喺我哋身體嘅脂肪組織入邊嘅。如果你身體咧本身係脂肪咧比較多，又或者咧好努力咁樣重啟緊我哋嘅身體機能嘅話咧，特別係需要你身體嘅代謝機制咧打好個底噶，先至唔會俾啲毒素咧卡咗喺我哋身體入邊。第三就係關鍵嘅營養補充啦。就係我哋平時同你講嘅要食得健康啦，原形食物咧去抗發炎啦，多食一啲咧十字花科嘅蔬菜，例如啦白蘿蔔啦、椰菜，佢哋咧都係有滿咧嘅蘿蔔硫素，可以幫助我哋嘅身體咧轉化脂溶性嘅毒素噶。另外就係透過天然嘅食物補充維他命 B 群啦、硒仲有鋅呢3種嘅營養素，都係幫我哋個身體嘅肝臟、腎臟係代謝嘅超級神隊友嚟噶。最後一個私人性嘅 tips 就係康寶萊嘅21日健肝計劃，佢係協助我哋身體咧係重啟翻我哋嘅代謝功能，排走我哋嘅肝嘅毒素。我哋有好多客戶用過咧都非常之有效。如果想知道更加多嘅資料，就可以睇下呢條片啦。其實排毒咧就唔需要花好多錢嘅，只要係一啲咧細眉細眼嘅生活習慣開始着手就得噶啦。今晚嗰餐就不如幫自己咧加棵西蘭花，加下椰菜花，咁樣咧就可以噶啦。記得幫我將呢條短片咧 save 低佢，同埋分享俾身邊需要排毒嘅朋友。我哋咧令到身體越食越乾淨。我哋下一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